大家好啊，我係周哥啊。今日咧又嚟到咗紅隧一品呢個樓盤啦。之前我唔知大家有冇關注到啦。當然講我哋之前咧都有分享過呢個樓盤嘅。咁點解今日咧我哋再次分享咧？其實就係佢嘅交付標準啊，係比之前咧係升級咗嘅。呢個盤嘅品質咧，咁啊之前都有分享過啦，係比較高噶啦。我哋先睇呢個項目嘅一個周邊情況先啦嚇。喺呢個樓盤喺大概1公里咁上下咧，就有中山嘅輕軌站啦，有中山嘅高鐵站啦。中山站到珠海到廣州咧都係好方便嘅。咁樓盤咧其實佢係有底箱嘅，底箱咁基本嘅生活配套啊係比較完善啦，而且門口出嚟咧就係公交車站啦。咁啊，再睇翻呢個盤啦。點解我哋會再分享呢個樓盤呢？呢個電梯上到小區，佢係咁嘅台階設計呢，喺中山其實嚟講係唔多見嘅。而且呢，呢個樓盤係有7星級嘅會所，佢嘅器械呢可以全部係進口嚟嘅嚇。成個樓盤嘅園林設計啦，同埋交付標準啦，我認為呢係比較高嘅。所以而家升級咗呢個交付標準咧，大家係真係有必要睇睇嘅。呢個盤咧其實係非常之近中山嘅主城區 CBD 啦，屬於係火炬啦。咁而家咧就係升級咗嘅交付標準嘅。咁咧其實咧佢個價錢咧比之前咧仲係優惠咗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會所呢度啦。嗱，大家先睇翻啦，7星級嘅會所，而且咧啲器材咧全部係進口嘅。大家先睇睇嗱。呢個係入邊我哋健身嘅位置啦，入邊嘅所有嘅器材咧，全部都係進口嘅，大家嚟睇啦。嗱，我哋睇翻呢個會所嘅位置先啦。嗱，入邊嘅所有嘅器材全部係進口嘅器材嚟㗎啦，而且咧出翻睇呢度，我哋會所呢邊咧，如果我哋業主係有需要咧，喺呢個位置咧，下午咧可以 high tea 嘅嚇，咁啊出嚟咧就係游泳池啦嚇，所以整體呢個小區嘅配套咧係相對嚟講係比較係品質比較高嘅咯，係嘛 ？OK， 我哋而家就上去花園睇睇花園嘅園林嘅一個情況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呢個樓盤嘅園林啦。嗱，大家先睇啦，落邊咧就係下沉式嘅會所啦。嗱，大家睇到呢兩個雀籠未啊？其實佢有寓意嘅，就寓意住係百鳥歸巢啦嚇。咁啊，呢個會所佢有室外嘅游泳池啦，同埋有室內嘅游泳池啦。呢個小區咧，佢係獲得咗第8屆高端嘅品質住區嘅景觀設計優秀獎嘅，所以整體嘅園林啊，我哋可以講係所見所得啦。園林嘅品質咧，我哋感覺咧係的確係會比較高咯。我哋而家去片睇翻佢升級版嘅示範單位啦。而家咧就嚟到咗創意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個戶型咧係110平方嘅，做咗3房啦，同埋2個衛生間啦。咁大家睇啦。呢個陽台咧同客廳咧佢係推咗出去啦，俾人感覺咧就會係闊落好多咯，空間感會大啲啦。再睇翻成間屋嘅一個搭配咧，其實佢係有美學嘅一個標準喺入邊啦嚇。3個房間2個衛生間，一陣間咧我哋會去睇嗰個交付嘅嗰個標準啦。其實佢係做咗升級嘅，之前係冇嘅。我哋而家去片啦，睇睇嗰個交付標準嘅嗰個樣板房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交付標準啦嚇。呢度戶型咧係118平方嘅橫廳戶型啦。嗱，首先升級咩咧？呢個門佢係做咗子母門，而且係升級咗嘅，係之前一樣嘅。我哋再入嚟睇啦。第一個唔同咧就係上邊嘅天花，大家睇有冇唔一樣咧？呢個咧係升級咗嘅，同埋我哋嘅地磚啦係75乘1.5米嘅地磚，其實係同之前係一樣嘅。咁當然啦，橫廳嘅設計咧，其實係採光面啦，同埋我哋傳統嘅樹廳咧就唔一樣啦。嗱，大家出嚟睇翻。成個陽台啊，係空間感比較大啦，而且直接係睇到我哋嘅園林啦。
嗱，落邊嘅會所咧，其實都係好清楚睇得到啦。咁我哋再嚟睇翻118平方咧，係做咗3個房間啦，同埋2個衞生間啦。大家睇呢個衞生間嘅標準先啦。呢啲咧係會同我哋原嚟嗰啲交付標準咧係唔一樣嘅，其實係做咗升級，而且係簡化咗、優化咗嘅。我哋再嚟睇翻，其實房間咧咁啊，當然需要我哋自己做翻啲衣櫃啊，咁啊就可以啦。其實木地板係同之前咧都係唔一樣嘅嚇。咁呢個交付標準，當然講旁邊咧仲有一個110平方嘅一個傳統嘅戶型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升級嘅樣板房啦，我哋已經就睇完啦，我哋做咗總結啦。咁3棟目前喺度賣緊嘅係3棟啦，而且係3棟係升級咗嘅。大家睇第一個景觀咧係會唔同啲嘅啊。第一個景觀啦，樓間距啦係會舒服啲啦，而且咧頭先講到咯，佢係升級咗嘅。3棟目前全部係升級裝修，148萬咧係隨便揀嘅。其實總結咗就係咧，比之前嘅價錢平咗，但係咧佢個交付標準咧就係會高啲嘅。好啦，呢期視頻到呢度啦。需要樓盤資料嘅喺後台揾我啦。咁當然我如果需要實地參觀咧，咁揾周哥啦。